呢題佢就話邊一句關於 interest 係啱㗎啦。咁你要記得 interest 係乜嘢啦？佢分為兩個 party 㗎嘛。interest 佢可以係 borrower 嘅乜嘢咧，同埋 lender 嘅乜嘢咧？即係背翻嗰個定義啦。borrower 即係問人借錢嗰個啊嘛。咁佢就係 cost 啦，對佢嚟講就係因為佢原本係冇錢㗎嘛，就係問人借，所以佢先可以提早享受嗰個 early availability 嗰個。咁佢之後要還翻啲利息，就係一個成本嚟㗎啦。對佢嚟講就係個 cost 啦。借錢俾人嗰個咧，佢就係一個 compensation 嚟嘅。點解咧？就因為你而家唔買住，借咗俾人先，遲啲可以收翻一啲多咗嘅利息，收翻多咗錢，咁咪一個延遲消費嘅賠償咯，即係 compensation of deferring consumption。咁佢話利息跌咗啦，咁我當通常借俾人就係銀行啦，我當問人借就係普通市民啦。OK，咁利息跌咗，即係我哋要還嘅錢，我哋到期日要還嘅錢都係跌咗，個 cost 咪跌咗咯。咁我哋咪會借多咗，跟住去即時消費咯。所以其實應該係會 increase current consumption 咯。係啊，同埋你喺銀行嘅角度去諗，你借俾人收翻個賠償少咗，咁你個 value 咪少咗咯。你咪冇咁想借俾人咯。OK，B 咧就係佢話 interest rate will be zero if there is no inflation。咁咧，如果有學過嗰個 Fisher equation 咧，佢就係話 nominal interest rate 等於 real interest rate 加嗰個 inflation rate 啊嘛，係咪？咁 inflation rate 係零嘅話，其實完全都唔關事，因為利息其實都係人定嘅啫嘛。只要有人想借錢，咁佢就要還利息㗎啦。因為借錢就係 cost of 呢個 early availability 啊嘛。想提早消費就要借錢，咁就會有成本，咁就會有利息啦。所以其實完全都唔關事。好 C 咧，佢就話 planned economy 其實都唔關事，即係你計劃經濟，只不過係講大部分嘅 resource 都係allocate by 呢個政府啫嘛。但係只要有借錢，有人借錢，有人問人借錢，就會有 interest 㗎啦。D 咧就啱啦。咁咧佢就話啦。Interest still exists without money，即係你諗下冇錢，即係可能係一個 barter economy 啦，以物易物啦。咁你都會有延遲消費同提早消費㗎嘛？就算喺 barter economy，即係譬如我想要多一個蘋果。咁你就借住個蘋果俾我先，咁我遲啲就可能還多一個橙俾你，咁樣都係一個利息嚟㗎啦。因為利息唔一定係講緊錢㗎嘛，只要係講緊一個 cost，即係你還多咗嘢俾人，咁就一